喺邊啊？上抗熱節話白 Shoko 提到刀鋒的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去呢個東京迪士尼樂園。係啊，好老土，因為咧我係真係未嚟過迪士尼嘅，10幾年。咁啊，個暑假都會嚟東京嘅，咁啊嚟咗10幾年咧，但係一次迪士尼都未去過。咁啊，今個旅程有啲空檔時間，咁啊就可以嚟行下挑戰下啦。嗱，東京迪士尼咧分咗兩邊嘅，呢邊咧就 Tokyo Disney Sea Park， 呢邊咧就 Tokyo Disney Land Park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粉紅色 Tokyo Disney Land 呢邊嘅。哇！曬到 PK 啊，係啊因為主要咧平時我覺得一個人麻甩佬嚟迪士尼好奇怪咁，但係上次去大阪咧，咁啊去咗呢個 USJ 之後咧，已經突破咗呢個廉恥嘅心啊！咁啊唔緊要啦，照嚟行下啦。咁我今日咧係冇買啲咩特別嘅 pass 嘅，純粹買咗個入場券，咁啊入嚟行下見識下啦。嗱咁啊，適逢今年就係迪士尼樂園嘅成立建成啦，40週年啊！咁都好多朋友託我為買啲40週年限定產品翻嚟做手信好喎。咁啊，盡人事睇下有咩正嘢啦。好，40週年啊嚇！哇，點解好似行咗咁耐都未行到入去嘅？大到黐線，咁啊亦都冇乜人啊！今日可能係閒日，咁啊星期5嘅上晝10點幾啦。嗱咁啊呢座嘢就應該係酒店嚟嘅，我又冇專登行過去睇。係有個列車咁樣成，應該係酒店啦，我估係。咁啊呢度安檢啦，咁啊睇下，可能時間尚早啦。嗰啲一團團嘅旅行團可能未嚟嘅。啊，如果即係嚟啲主題公園可以咁樣嘅人數咧，的確係爽皮嘅一件事。嗱咁啊，首先我會入場先啦，我又買定咗飛㗎啦，咁啊嘟個 QR code 我直隊入去㗎啦。哦，入咗嚟啦！哇，大個草地啊，剪咗米奇老鼠樣嗰啲草。好啦，跟住進入咗呢個係咪都係叫做美國小鎮大街？如果冇記錯的話，你睇下入口位嗰啲 counter 係多到黐線，逛，哇，勁多啲入場嗰啲 counter。咁啊，側邊啲全部都係揾錢嘢啦，因為同 USJ 差唔多，入嚟就先要過咗一大堆呢啲賣紀念品嘅地方啦。呢啲我就唔行住啦，啊臨走先行啦，啊都走唔甩㗎，都要買手信㗎啦。係感覺上面同 USJ 都好似嘅，四通八達。咁行咗去城堡先啦，影咗城堡先。係幾得意嘅，因為個 feel 咧。其實基本上同香港個差唔多個 feel 啊，咁但係咧佢將所有嘢都拉翻大晒，所有嘢都放大翻，無論行嘅地方啊或者嗰啲建設咧，全部都放大翻晒，咁啊個氣勢就爭好遠啦！哇，完全係我迷失在這場情場遊戲之中。喂，行邊度好啊，老友？啊，有冇導遊？有冇啲靚女導遊帶日都行個圈先啊 ？Stitch 啊！呢個係史迪仔嘅場館啊，係咪又係玩嗰個坐車射槍個遊戲啊？啊，入去行下先，唔玩都買下嘢入去睇下，冇嘢買先。喂 ，Lucky 唔係好多人啫喎，我見出邊話排15分鐘左右啦，可能真係仲係時間尚早啊！玩啊，唔理啦。啊，咁啊玩完啦，咁啊嗰個係睇片嘅。咁啊，不過好高科技啊！個片裏邊嗰隻 Stitch 會同啲觀眾有溝通啊，會整蠱你，要問你問題啊，跟住問你咩名，跟住攞你個名嚟喺邊度開玩笑，跟住最尾就要幫佢逃離嗰架飛船咧，跟住大魔王想捉翻嗰隻俾阿史迪仔走，跟住你要即係提示佢點樣行啊，走出個迷宮。咁啊，成個 game 都係互動嘅，即係唔係淨係睇好多互動啊、問題啊嗰啲嘢嘅，都幾過癮嘅。好啊，之後咧。係啦，我哋要買紀念品啊！哇，竟然係得呢個櫃史迪仔，其他全部都係唔關事啊！喂，做咩事？啊，想買紀念品都冇添。跟住呢個係咩啊 ？Baymax 啊！哇，超多人嚟睇下，玩嗰啲氹氹圈嗰啲，但係啲人都氹氹圈啊，唔單止個機器氹氹圈，有啲人多到發癲嘅。哇！唔係喎，都有啲勁喎，甩尾喎，原來嚿嘢，我以為低低能嗰啲 game 嚟喎，原來都甩尾喎，勁地喎，原來都。
冷やす方法が最適です。濕晒，完全濕晒，不過係好開心啊，好涼快啊，濕到透啊！呢個叫咩啊 ？Toon Town 啊，卡通世界啊，話會濕晒㗎喎，玩啲咩玩到濕晒又，啱啱先乾完又濕。啊！啲嘢就五顏六色嘅，因為頭先我哋係美國小鎮大街啊嘛，啲嘢就係西部啲啦，啊啲牛仔啊，啲啊皇宮堡壘嗰啲，咁呢度真係啲森林啊、屋仔五顏六色嘅啲船啊，就得意啲啦，啊所以叫卡通世界啦。哇！船頭有隻鴨喎，係咪好肉酸喎隻鴨？好咁啊！呢邊應該係嗰啲賣嘢鋪頭啦。我而家想揾間鋪頭入去行下，涼一涼冷氣先，我要降溫啊！你知唔知我部電話咧而家都辣到係可以煎蛋嘅？唔得，揾間鋪頭入去涼冷氣先。哇！原來咁樣濕晒，一嘢咁狂噴水。哇！呢個又係狂噴水。哇！所以話玩到濕晒又咁解，呢個又係堅啊！哇！呢個係咩啊 ？Winnie the Pooh 啊！咁啊，排隊時間係55分鐘，點排啊大哥？算啦，嗱望下啦，呢個小熊維尼都應該坐住嗰架車摁下摁下，同香港嗰個差唔多啩。哦，涼一涼冷氣先，哇！全部都係維尼熊嘅嚇，全部維尼熊，成個鋪頭都係黃冚冚，用石啊同埋嗰啲蜂巢嚟做一個概念。啊！成間鋪都黃冚冚，但係嗰啲冷氣好足啊，好舒服啊！呢度 hea 一陣先啦。哦 ，Small World 啊，小小世界啊，唔怪係咁播世界真細小啦。不過講下就應該都唔會排㗎啦。你睇咁樣嘅情況咧，都係咦15分鐘啫喎，15分鐘啫喎，玩下啦。孤獨嘅排隊都〜係嗱，留個紀念啲遊客，正宗遊客，耶！小小世界，哇！突然間播啲咁東洋風嚇，有啲三味線嗰啲噔噔噔嗰啲歌，哇！坐呢個水車喎嚇，有水喎，一陣間咪一衝落去，濺到濕晒嗰啲啊，正喎！而家好熱喎，咁啊，裏邊都好大嘅。排隊大地方之餘咧，最緊要就係呢個冷氣非常充足啊！所以等都冇乜所謂，涼下冷氣咯。哦 ，Elsa 旋風轉，十字旋風轉。好，跟住呢邊就係啲迴旋木馬地帶，好多迴旋木馬，亦都係嗰啲遊樂園嘅必備嘢啦。但係你唔好話，你雖然你話咩迴旋木馬低低能能，但係全部呼啊，全呼機啊，全部滿晒人嘅。唉，有女一齊坐，冇女就自己行啦。嗰個係咪灰姑娘嗰個巫婆啊？我唔係好知啊。係咪啊？係咪灰姑娘嗰個啊？即係個咩啊？哎呀，我真係靚到爆啊！哎呀，又想嘔啊嘔！我喺嘔嘅時候咧，係冇人可以阻止我嘅，所有人都會俾我即刻臭死㗎。CQ 蛋啊，你好煩啊！哦，呢個係灰熊礦山啊！如果香港迪士尼，我最中意玩嗰個 game 啊，最爽啊！咁啊，又要等35分鐘啊，算啦。上到去都變咗人乾啊！算啦。好，咁啊睇下表演啦，啲表演最好啊，唔使點排，咁啊可以涼下冷氣，真係好熱啊！咁啊呢個係咩 show 都唔知，睇完咯。咁啊佢又有啲好得意嗰啲熊仔機械人啦，
咁喺度彈琴啊、唱歌啊咁樣，咁啊好多機關嘅舞台啊，成隊 band 咁樣嗰啲熊仔機械人咁啊幾過劑，冷氣又夠咁啊涼浸浸。好，之後又出翻去個酷熱嘅地獄啊！慶祝40週年啊！佢話捐過去咁得意嘅，有隊人咁樣行過咧，咁啊攞啲旗仔去俾你過，咁啊慶祝40週年嘅，幾過癮啊！哇！太熱啦，買咗啲麒麟嘅檸檬梳打水喎，有唐老鴨嘅配色同埋個樣喎，幾過癮！誒後邊仲有埋阿 Daisy， 哎呀 Daisy 啊！喂，呢個係 Jack Sparrow 嘅鋪頭啊！全部都係 Johnny Depp 嗰啲產品，有好多啲海盜嗰啲頭巾Johnny Depp 嗰啲頭巾，嗰啲又話反面嘅，仲咁多 Johnny Depp 啲嘢賣嘅喂，咁串啊落架啊嘛，迪士尼啊！呢個你要好中意 Johnny Depp 先着到，好大齒力啊呢件衫。喂，正喎，有呢個魔盜王嘅 game 啊，咁啊睇下先，咦唔係太多人排，坐完啦，咁啊都係坐船仔睇下嘢啦。不過呢個係頭先小小世界嘅10倍強化版咯，咁啊有啲大戰艦，有啲爆炸咁樣，又啲氣氛幾好啊，暗暗沉沉，有啲恐怖嘅開頭，咁之後有啲戰艦咁樣嘅大戰咧，咁啊都幾好睇。咁不過都係睇嘅啫，一啲都唔刺激嘅。咁啊坐下船仔涼下冷氣咁樣啦。40週年版嘅堡壘啊，有啲少少唔同啦，多啲裝飾咁樣，有少少唔同啦。好，美女與野獸啊！哇，呢度要排150分鐘，係玩咩㗎？我見係咁噴水啊，唔會排啦，大佬150分鐘，傻的嗎？好啦，仲有60分鐘咧，就會有嗰個大巡遊咁啊！趁此之前去埋呢度啦，呢個好似係嗰啲森林啊、叢林嗰啲咁啊，去埋啦。哦，都係過山車嚟嘅，聽到啲人尖叫。上座山咁樣有啲個喺呢度啦，嗰單車咁樣轉啦，不過係要等90分鐘。Oh my god！ 我諗算啦，我諗我等埋個巡遊1個小時之後，等埋個巡遊我就走啦。係因為都好誇張，啲 game 全部都100幾分鐘咁樣咧，搞唔掂啊！睇埋個巡遊都叫做值回票價。咁我覺得日本迪士尼幾好嘅，因為佢都幾原汁原味嘅。都係啲好 original 啊，好夢幻嗰啲嘢，即係香港又會與時並進啲啦，咁啊又會加 Star Wars 啊，跟住又有啲 Marvel 嗰啲嘢，咁你日本迪士尼就係真係原汁原味啊，都係米奇老味啊、唐老鴨嗰堆為主骨幹啊，即係總之係你好係想像中迪士尼嗰啲嘢嚟到全部交到晒俾你嘅。我係超級黑仔。我同呢啲姐姐有啲坐晒喺度等咗成30幾分鐘啊，差唔多40分鐘啊等咗。咁啊臨開 show 前10零分鐘，突然之間話40週年紀念巡遊臨時取消，唔知咩事，總之取消。唉，嘥咗我成半個鐘時間，陰公好多人都好無奈。不過又睇到嗰樣好處咯，如果你香港咧。你咁樣臨時取消，啲人肯定啊講晒粗口啊，發晒脾氣。但係啲日本嘅朋友都 OK 嘅，有啲怨言咯，即係哎呀搞錯啊呀，等咗咁耐真係唔抵啊！即係有啲怨，但係就冇乜人話發脾氣，即係鬧啊投訴嗰啲咁啊呢樣嘢係我覺得幾令人欣賞嘅。哇！好彩睇地圖，即係爭啲漏咗。喂 ，Star Wars 大哥，我竟然冇嚟到 Star Wars 度玩喎。仲有怪獸公司啊！頂，呢兩個我都好中意啊，爭啲睇漏先。玩咗 Star Wars 先 ，Star Wars。哇，好有 feel 啊，老友。哇，有 R2D2 同 C3PO。玩嗰個沙漠賽車喎。係咪搭呢架？哇，好正喎！如果搭呢架好開心喎。
Star Tours 啊，搭嗰啲星空客機，去搭民航機，我哋今日係。すごい。民航船我哋搭呢啲咁樣嘅太空旅行船啊，應該冇武器嘅，呢啲係平民用嘅。嗰個船頭係咁樣嘅喎，好特攝 feel 喎！呢架民航機都。過安檢啊，而家係我哋啲低等階層唔係Jedi冇事，搭飛機要安檢啊！好啦，咁啊呢啲就係登機嘅閘口，咁啊都係要戴嗰啲立體眼鏡嘅喎，啲動感影院嚟喎應該係，啲凳會喐下嗰啲應該係。自動ドアが開きましたら、そのままタラップを渡り、キャビンへお入りください。キャビン内は途中空席を作らず、奥から順番にお入りください。普通機艙。方法により、手荷物は座席の下の我哋啲平民就搭呢啲飛機啊。安全ベルトは座席右側から引き出し、我要綁左側の安全帶添，音がするまでしっかりと差し込んでください。登機了，即係 Iron Man 嗰種立體凳啊！香港迪士尼 Iron Man 嗰款咯，即係。哇！有驚喜喎！呢個 Star Wars 我覺得係今日暫時玩咗咁多個 game 最好玩係 Star Wars， 係短就短啲啊，不過好爽啊！咁啊講你嗰艘船咧，跟住話唔知裏邊有個叛徒，咁啊佢求其抽一個乘客啦，咁樣跟住話係叛徒啦，跟住 Kylo Ren 咧就截查你艘船啊！呢個 First Order 截停你艘船，跟住咧又要即係整爛你部船啊，咁佢逃走啊咁樣，跟住咧唔好意思，原來嗰部船咧係有炮嘅，民航機都有2碌雷射炮嘅。喂呢個 OK 喎推薦各位中意 Star Wars 朋友可以嚟玩下。之後玩埋怪獸公司啦，呢排我啱近排先睇怪獸公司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好啊，去揾蘇利雲同埋阿 Mikey 啊，又有啲後悔入咗嚟，排咗成30幾分鐘都仲未入到去核心，一天都黑晒，有啲後悔嘅，應該都係嗰啲坐車睇嘢嗰啲 game 嚟。今日都玩咗好多個坐車 game。哇！正喎，佢有個電筒咁樣喎，點用㗎？即係蘇利雲，哇煲喎！みんなヘルメットを照らしてみて。OK， 隠れろ。始め。哇！照佢田雞。哇！其實個電筒係冇嘢玩嘅，睇清楚啲定點樣？哇！我後邊係冇人喎，原來我係最後一架車，揾到你嗰條契弟變色龍，照佢啲帽啊，照你好似攞分啊！咁樣亦照內地的，哇！揈到黐線，玩完都已經天黑7點幾嘅，我冇諗過玩到咁夜嘅，排下啲 game 咧已經夜晚啦。咁啊，佢8點4個字啊，20分好似就放煙花，都冇諗過睇嘅。咁而家都7點幾啦，都唔爭再睇埋煙花啦，係嘛？咁啊，食埋晚飯啦。話呢個食 pizza 呢度幾得意喎，全部都係啲自動 pizza 機，960 yen 有個細 pizza 加汽水，即係60-70蚊 OK 啦，可接受啦。咁樣都係960 yen喎，又唔係好貴喎 ，OK 喎唔錯㗎樣都。
冇諗過留到咁夜，點知排下啲 game 咧就搞到天都黑晒咯。係啦，咁啊，不過好彩啊，錯有錯着就可以睇埋嗰個40週年嘅燈光嘅巡遊匯演啦，相當之正嘅嚇。咁今日都係主要入嚟係即係散步行啊，咁樣見識下啦，因為未嚟過。咁啊，如果各位有興趣，下次我 plan 好啲啊，再去或者去下次去嗰個迪士尼 C 咯嚇，對面有個叫 Disneyland Sea 嘅，咁我可以下次去埋啦。好，咁啊呢條片就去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